好啦，你1月咁樣翻嚟景林廣播台啦，就係咁撚輕鬆啦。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係狠狠預測呢一個嘅英格蘭對阿根廷嘅比分啦。咁據上一次嘅交手咧，已經係好耐之前，係西蒙尼同埋呢個碧咸嘅時期啦。呢兩隊嘅交手咧，最後咧係阿根廷取勝嘅。但係我覺得今時咧已經係不同往日啦。我哋有最強嘅雙子星咧，大英帝星係 Harry Kane 同埋我哋嘅 Bellingham 咧，目前狀態咧可以話係非常之火熱啦。而我都相信咧，佢哋係可以能夠戰勝我哋嘅 FIFA Boy 嘅 Messi，我覺得係完全係冇問題嘅咯。咁其實而家都幾眼綠呢一個嘢，可能冇乜睇，但係唔緊要。俾支1米我玩1晚，我玩到聲沙。跟住同時講真話，就係咁咯。然之後我預測比分咧係會1-1，然之後點咧？加時賽，英格蘭取勝。我預測嘅就係咁戲劇化，答案只有一個，就係咁。呢個係一個狠狠嘅預測，大家真係要買定離手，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幾 firm。即係我係幻想得個奇博士級數啦，都係嗰句。同埋我覺得阿根廷嘅優勢咧就係佢有呢個裁判嘅加成啦，呢個係絕對有啦，呢個係每一次大賽必備嘅，即係將佢偏向佢哋少少，come on，然之後 give me the wall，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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可能，但係我覺得阿根廷咧，話晒佢哋都係未經過真正嘅考驗啦，佢哋嘅後防線啦，佢哋嘅中場啦，係未經歷過好似英格蘭咁厲害嘅群星攻擊啦。佢哋咧只係打咩法德國啊，打嗰啲乜嘢啊，已經係好乸吃力啦。所以我認為咧，呢一場咧同樣都係會非常之膠着，所以我預測比分美斯一球，Bellingham 或者 Harry Kane 入1球，然之後拖入加時，係之後就係踢12碼，就係咁簡單。拜拜。